咁我就係、是、神召會德瑞書院小學部嘅曾維漢校長。今日咧就係、是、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學校嘅一啲嘅特色嘅。咁我舉個例啊，例如係喺呢一個嘅英文嘅課堂嘅裏邊啦，佢哋嘅小組討論啦、分享啦，又或者多機會咧俾佢哋去到嘗試去到表達啦，亦都係我哋嘅要求嚟嘅，或者我哋期望係每一位同學仔都能夠願意一個成為願意分享嘅小朋友啦。咁啊，同埋喺嗰個嘅課堂裏邊咧，其實我哋德瑞就係講緊。是會用很多外國的同事啦的老師來到教學的，咁可能佢哋係嚟自一啲好多唔同嘅國家啦、地方啦，咁而中文嘅老師咧，我哋係會喺啲國內嘅專業資格嘅老師啦，嚟到同我哋嘅同學仔有啲教學啦。咁至於喺我哋嘅其他嘅範疇裏面咧，我哋喺 science 科啦都有啲探究式嘅學習，其實佢哋從探究嘅裏面咧都有學到好多唔同嘅知識嘅，讓到小朋友能夠主動嘅去學習。咁啊呢個技巧咧，期望佢哋咧。在一個小學的階段裏面去學識怎樣 去尋求他們的知識，使到他們在那個日後裏面無論是去到中學、啊、甚至乎日後出來社會做事都有一個探索的精神的。至於在我們的學科的範疇裏面，其實說緊譬如在個課程裏面，其實我們都有很多自己的一些的校本特色的一些的課堂的書本、啊、例如我們的中文、啊、我們的數學、啊、等等呢都是我們自己設計的課程的，還有 Science、啊、我們的科學、啊、都是自己設計的課程、啊、當然還有英文呢，我們是用英國的一本的出版社、啊、當然合作了很多年了，甚至乎呢那個出版社的封面、啊、都是有我們的校徽在裡面的。至於我們的音樂、體育和視覺藝術呢，我們都是會用英文來去教授的、哦、所以其實我們同學仔入到德瑞學校的門口那一刻呢，我們就會用英文和普通話來到上堂的，也、啊、都是個語言環境啦，個 language policy 啦，是我們德瑞一個非常之、就是重要的一環來的。咁至於頭先都提及過，我哋喺音樂嘅類別啦，我哋會喺透過用英文嚟到教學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讓好多同學咧，好多時候係一個體驗嘅學習嚟嘅。就好似有一堂咧，就係話讓到小朋友點樣係透過樂器嚟到表達呢一個嘅環境啦，或者呢個主題啦。咁有一個嘅題目我叫 Starry Night， 大家會諗起梵高啦，又或者係一個星夜一個嘅畫面啦。咁同學就係透過咧一啲嘅燈光嘅效果啦，讓到咧即係佢哋快慢或者老師嘅指示咧，咁啊同學配以呢個樂器嘅演奏咧，嚟到將成個嘅畫面啦、情景啦配合翻出嚟嘅。咁呢一個咧其實都係一個合作嘅創作嚟嘅喎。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個嘅教學嘅裏邊啦，除咗我哋識得欣賞同學嗰個嘅表現之外咧，更加咧係識得自己去創作啦，同時間。將整體嗰個嘅成個嘅樂章咧，我哋期望你每一班都有一個嘅樂章啦，最少啦嚇，能夠同我哋其他班去分享添嘅喎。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喺一個嘅翻學或者係一個小息嘅時段啦，每一個空間咧，我哋都會好好咁運用嘅。咁譬如同學仔翻嚟嘅時候咧，好多時喺早上嘅時候，其實7:30咧已經有一個嘅 elite training 嘅啦，我哋。簡單嚟講啦，好似一個校隊嘅訓練裏面啦，其實我哋都好多樣化嘅。咁我哋有一啲嘅體育嘅訓練啦，咁我哋咧係有個鳳凰會啊，因為我哋咧喺德瑞嘅裏面咧，其實我哋嘅主席啦，徐主席咧係一個前香港嘅精英運動員，咁另外我哋體育總監 Ivan Ho 咧都係我哋前香港嘅田徑嘅精英運動員啦，咁所以咧佢哋就係會有一個嘅安排咧。就會係將嗰個嘅體育範疇咧，係更加發展得好嘅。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好緊要嘅一環啦。除此之外，我哋小息嘅時候咧，都好多時候都俾好多同學咧，都除咗係一啲靜態嘅休息之外啦，都好多嘅活動啦，安排俾小朋友嘅。個目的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呢期啦，可能係講緊嘅疫情啦，其實好多少咗呢啲嘅相交啊，或者係一個嘅溝通嘅時間啊，我哋期望咧同學可以透過一啲嘅活動啦，可以多啲嘅溝通，即係增強翻佢哋同學與同學之間嗰個嘅互動啊，咁樣樣咯嚇。咁啊，期望啦，大家嚟有機會即係嚟我哋德瑞去入讀嘅時候，
咁啊，記得咁啊，可以睇翻我哋嘅學校嘅網頁啦，去翻 admission 嗰度咧，去到有一個嘅報名。我哋期望你哋都成為我哋一份子啦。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记得按个钟仔啊！